Paul Kenji. Thank you. No. We just use the soup. 一個要一個唔要啊？ Oh, yes, just one. Thank you. Just one? Yeah, just one. Here? Yeah, please. Thank you. And then may I have more kimchi? Yeah, sure. 係啦，你打蛋係咪啊？阿邊而家打打得未啊？打邊啊？你中意啊？你打。Thank you。佢係會一路滾㗎。唔係滾，因為佢整凍咗你㗎啦，佢等佢浸凍啲你睇下㗎嘛。有泡泡出㗎喎。冇唔會咁快滾，冇嘅誇張，係嘛？嗰陣呢個真係幾好喎，係咪？好靚啊！誒板下邊嗰塊呢呢塊我見到啦。幾靚哦！No rush. Hi. Hi, how are you? Good, how are you? Good. So, take your order? Yeah. Yeah, no, that 25 Are you gonna be pay? Are you fine with doing it for the current information over the phone, or are you gonna do like? Right, it does it normally. It's just like I'm manually pressing it. 佢係有呢個幾多字啊？I'll just send you the text after. 60 can? Yes, and excuse me, thank you. Yeah, beautiful. And also like to ask if you have durian Yeah. cake I'll here. send- Durian. I'll send the text. And then you send us a Only screenshot. durian cake? Yeah. Do we have? You mean like cake in a jar or? Oh no, The it's whole just like just a The regular whole- perfect cake. Yeah, you can- Actually, you need to order 1 day or 2 day ahead. 2 day ahead. Okay, Yeah. it's fine. Yeah. 唔係啊，你買佢哦，OK。咁佢係點樣鎖架車上去？因為應該係套住個呢度有得較高度嘛，係咪啊？呢度有得較高度嘛，咁我相信咧佢就應該係咬住嗰條主幹咧，嗰條打橫嗰條主幹咧， OK。我就應該咬住主幹嘅，我相信呢個位。唔識啊。呢度可以擠到3部車咯，嗯，你而家一部車一啫。部、2部、3部咯。嗯。冇算，冇人識踩單車。好，我影翻低你呢個最愛。係啊，不得了啊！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冬天唔知點算。嗯，有啲寒。冬天就會有啲涼。你要買好多個水袋，扯落嚟啊兩隻手。試下啦，唔得嘅，唔好試，唔好扯佢。嗰日佢一扯就得㗎。佢一扯就得嘅，不過我冇乜用。點啊？開始落嚟。係啊，搞笑。哇！可以瞓到我都得喎，真係夠長。唔知咧。呢度有6尺長咩？應該都有嘅。有啊，72寸啫嘛，呢度有成差唔多10個8寸喺度。
係有啲凍咯，我唔想。同埋擒上車頂都有啲難度，雖然佢話應該有條梯，但我會好驚咯，俾着我。算啦，我都冇諗過同你去露營。呢個車頂箱都好大嘅，裏邊嘅空間應該都足夠擺到成5、6個咯，好似好方便咁。不過咁高，我都上唔到。啊！冇問題啊，好方便啊！佢左右兩面都可以打開，方便你泊架車喺邊度，都唔會話阻住你開唔到個箱㗎。不過最好都係由專人負責咯。佢話係小朋友 advance 啊嘛，你係咪小朋友啊？開住你啊，老婆媽，落雪就真係唔得啦呢啲後。Please take one card per family。點剔啊？上面打開應該上面喎，因為嗰嚿木定係咩嚟？好得意啊！羊啦，高係咪啊？山羊咯。係啊，第一個係羊，好好笑啊！係咯。呢個就係 check point 1，係啊，山羊咯。好搞笑係啊！喎，幾得意喎，係嘛？係啊。好，Go！啊，俾你擒下咯。你擒，我老啦。你平衡唔到啊！係啊，平衡唔到，點算啊？我要由呢度開始。平衡唔到。係啊。跟住呢度啲小朋友就可以爬啦。係啦。呢度啊。係喎。跟住擒上去又係一個 point 嚟。係喎。你擒下。我嗰隻手點擒？我嗰有兩隻手，我擒咗啦。係咪啊？我使唔使擒俾你睇下？我唔使擒都上到去啊！你我使擒俾你睇下。識唔識㗎？唔識哦，都幾細踏，幾細步喎。你哋主要用手力嘅實主。小朋友啊，Hello，嚟睇 Hello，你家長係咪？係啊，你係家長，Hi，拜。拜。好得意啊！嗯？你睇有繩索相㗎，咩啊？有繩索相。邊度係喎？好得意喎！一隻手點繩索？其實都唔使繩索已經上。係咯。點解有繩索？咁佢有我咪用咯。咩啊？係喎。呢隻叫咩啊？我唔記得咗點讀點寫啦。有上滑梯。行下邊啊！有冇行下邊？係啊，行。係啊，Go。唔知。係喎。邊度啊？你係下，我哋係坐喺應該係 left 啲度先係
先再轉過嚟。唔係，頭先咪睇咗咯，呢個依個話而家呢度呢個咪睇咗咯，而家係呢個啊嘛，呢個咪呢度咯。係啊，紅嘅巢啊，裏邊都鋪咗嘢，係咩？可能真係放啲靚仔捐入。你望下，係喎，係喎，鋪嘢喎。你會唔會變咗影地下㗎？唔知啊，睇下咯咁樣，得未？唔滿意？滿意 ？Good。使你上去先定我上去先啊？要上㗎。係啊，呢度咯。誒，繼續上去咯。唔係行嗰邊嗰條路㗎。唔係，easiest route 就係轉右，跟住之後咧難啲咧就係轉左。呢度啊，呢度啊，呢度喺下面嗰個係咪啊？唔係呢條咩？唔係咯，呢度落去咯。呢個係容易嘅。可唔可以容易啊？哦，容易。小朋友不如出事。呢個咩啊？好靚，好靚㗎。係咩？係咪啊？呢度一辣都係。係喎，佢係好香嘅，即係佢係開花定點樣嘅？唔係吊鐘花咁樣吊咗落嚟，個紅色嘅。哦，即係佢係咁樣嘅， Yeah 生咗出嚟就係咁樣嘅。係啊，嗱，有冇味啊？香在哪？但係喺嗰個買嗰套係好香嘅。哦，迷思嚟喎，呢個係香在哪？哦，好 dismiss， 好難溝通嚟睇。唉。其實如果呢條 Keep Trail，你覺得會唔會奶奶行運？唔得咯，係啊。咁我哋上次嗰條咧應該可以。 ，Channel 啊，係啊，有啲微車啊 ，Pandorama 叫做好似。呢度影下相咯， Check Point 啊，影下相咯。不過都係樹咯。係啊 ，Congratulations！ 好多感人。而家去一半啊，話俾你聽。你鷹咯，嗱見到啊？鷹咯，下面嘅 checkpoint 就係鷹，就完。鷹就完啦。定係我哋又 miss 咗？一半咯，佢話。點解冇一啲條嘅？邊度啊？我覺得你係冇行 advance 咯。我哋咁樣打卡 selfie，坐喺度嘛？好啊，想拎出嚟 selfie。咁下邊。行咯，直去咯。嗱，睇下人哋擒噶。我擒唔到嘛。我知。我睇一隻手點擒啊？我拱你嘅屎忽咯。你喺度捉住，等你兩隻手都唔喺度嘅時候，我就拱住你嘅屎忽。係咪？但我頭先喺呢邊嚟。啊？我頭先喺呢邊嚟，咁我咪應該搭翻落。唔係呢度落去咯，跟住之後轉翻落去咩嘢啊？你啱喺呢邊行個 checkpoint 啊嘛，做咩嘢事啫？唉，老人痴呆啊！24蚊。一個 burger。ice cream。誒，上次冇咁多纜車，係喎，係啦，我就應該呢度上次係火爐，唔係擺纜車㗎。係。哦，喺纜車裏邊食嘢㗎。
係啊，係啊，好靚。係啊，好靚啊！嗱，就係呢條啊，中間呢條，呢條就係頭先話行唔係呢？我哋行呢條，但係我意思中間嗰條就係3個鐘嗰條。呢度上。係喎，呢度上嘅喎。屌你咁，點會冇上咧？咁其實唔得嘅喎，1.4K 嘅 loop 咯。邊落翻嚟啊35米 ，please stay on trail。你次次揾親啲平路嘅嘢都唔係平路嚟，你睇下全部咁樣石。有幾條駁住嘅 trail 咯，你當呢條係一個有好多入口嘅一條路咁樣咯。咁佢有好多唔同嘅 trail 咯，佢冇寫住啊！你見唔見到佢有寫住啊？佢冇寫住啊！定係你睇樓咋？嚇，咁都叫有睇樓？咁呢條都唔係叫睇樓？冇，可能佢個名已經藏住咗佢個 Highline Trail 呢樣嘢，係咪啊？係另一個景觀嚟嘅。下面又都係松樹嚟咧，呢啲。點解？呢啲一針針呢啲啊。下面呢啲啊。點解？嗰棵仔啊，嗰棵大，即係嗰大肥嗰棵咧。哎呀，你見唔見到？係咪黑色嗰啲？係咪啡色？啡色嚟㗎。咁。I'm gonna add 60. 好正啊，啊！係新娘啊，呢度啊， They're made, they're shot as sea kings. Yeah, no, the whole belly they land on. 老婆。我有個忽發奇想，如果行下搖咧，就係仆咗喺度，咁點算啊？老公，其實我真係每日都想打你。你將一個好浪漫嘅搞壞咗，即係你啲賓客就多咗好多我哋呢啲咁嘅老夾啦。嗰度就 Squamish 咯，嗰度城市嗰度 Squamish。咁呢邊咧？呢邊佢冇寫到係乜嘢喎，佢淨係寫住有兩個 bridge 喺度，佢係有間公司咯，跟住呢度寫住。我見到人喺度玩水上活動喎。係啊，勁正喎。係啊，不得了喎都幾係嘛？嗱，好多人玩 stand-up paddleboard 啦，入面啊。嗯。遠處呢個山頂都仲有啲雪喺度嘅，對面個山頂嗰度。嗰個係咪其實好差遠㗎啦？係啊，對面個山頂，但我呢個啊。我知，你唔好話啦，嗰邊嗰個山頂度有雪咯。係啊，都仲。